佢幾時搭棚咯？搭咁啊之後就做多海。咁我禮拜中過嚟搭㗎啦。係啊係啊。嗱呢度就明顯有好多漏水嘅情況啦嚇。好犀利㗎，佢一落雨啊搞。好犀利，係隔離就外牆，咁就外牆有個窗邊就冇乜點漏嘅。咁啊，我哋懷疑係個後馬或者係依啲啦。咁我哋搭個棚游一游佢啦嚇。大家好，我係水型俠 Eddie 啊。咁咧今日咧我就帶大家上咗嚟半山一個住宅單位，咁就睇個漏水嘅工程咁樣啦。咁本身咧呢個牆身咧就入晒水發晒毛嘅嚇。咁而家咧我同事就鏟咗灰開油咗頭浸油咁樣啦嚇。咁啊變咗就冇咁明顯，但係咧都見到嘅個地台咧都黑晒嘅，嗰啲木地板嚇。我哋睇冇濕水嗰啲咧就會乾好多。咁呢度係濕呢度有水啦，就變咗抹晒黑咁樣啦。咁咧咁我哋搭咗棚出嚟睇咧，咁咧就發現有幾個漏水窿喎嚇。咁我哋係啦，呢個棚啦嚇，呢個棚我就身處喺個棚嗰度。咁咧就第一個漏水位咧就見到係呢個位嘅。我哋係啦，我哋睇睇先，對唔到焦喎，好似對到啦嚇。我哋今朝早發現嘅時候咧就未擠膠嘅，係一條過牆喉，成個窿係完全冇嘢 cover 嘅。咁我哋見到咁都喳冧擠咗玻璃膠先哈哈。咁呢個咧用我哋個棚嘅高度咧，緊加啲係啦，加啲伸長嘅物品咧，都擠咗膠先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再發現到咧有兩個窿嘅，但係嗰兩個窿咧就一定要經管理處啊，要上樓上嚟睇。一個呢個窿嚇，咁仲有一個咧都好難睇下嘅，啱啱遮住咗嘅。就係呢個啱啱你都見到啦嚇，呢個又係呢度啲工程真係係啦。咁我哋會聯絡經管理處聯絡樓上咧，就俾我哋入去整翻啲窿啦嚇。其實啱啱我哋望正對面都見到啦，望正對面咧其實都不過嗰個就唔係而家委託我哋個業主個範圍，我就唔會點處理唔到啦。但係都發現到一啲漏水嘅痕跡啊嚇。咁跟住頭先講咗個地板都好黑啊嘛，咁我哋再跟進咧，都發現咧係佢個都有唔少窿喺度嘅啊。咁我哋先做咗啲防漏膜先啦，咁跟住再擠翻膠咁樣嘅，咁你嚟咁樣處理佢嘅。但係咧咁我哋會徹底檢查一次啦。有啲過牆窿嗰啲咧，就盡量會檢查一次啦。同埋咧有啲樹木嘅，我哋唔係話樹木啊，有啲草啊。如果有啲草嗰啲咧，其實開頭就可能佢見到細棵就唔理佢，但係如果佢係你唔清理咗佢咧，有佢係咁長大落去咧，佢就會啲根咧脹大咗咧，又會亦都係另外一個防水、另外一個漏水嘅隱患嚟嘅嚇。咁我哋會處理埋佢嘅嚇。咁今日介紹係咁多，多謝大家收睇。